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春天非常適合飲用，可以補氣健脾祛濕嘅湯水，就係五指毛桃薏米湯。首先就將熟薏米、生薏米、芡實、陳皮一齊洗乾淨。熟薏米就健脾養胃，生薏米就驅濕清熱。通常春天夏天嘅湯水就一定會用到佢嘅。咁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加入清水浸佢15分鐘。呢個呢，就係五指毛桃啦。佢又名藍芪，佢唔似北芪咁燥熱，而且有補氣嘅功效，亦可以強肺、健脾胃、祛濕，尤其係適合氣虛、脾虛嘅人士，因為佢煲出嚟嘅湯水會有一陣好似椰子嘅香味，會比較容易入口，所以大人同小朋友一定會中意嘅。咁我哋而家先將五指毛桃洗乾淨，咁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加入清水浸佢30分鐘。咁蜜棗呢，洗乾淨之後就唔需要浸佢啦，咁直接備用。咁粟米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就會處理佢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有嚟嘅紅蘿蔔，咁我煲湯呢，就一定會揀佢噶啦。咁我煲湯呢，就會連埋皮一齊去煲嘅。瘦肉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就會飛水。粟米呢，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就會將佢切件。咁我就會用刀呢個角位，咁紅蘿蔔呢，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呢，我會將佢頭尾切走唔要，然後再切件。瘦肉就凍水落飛水，瘦肉飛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沖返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然後就冚蓋煲佢2個鐘，煲好前15分鐘加入鹽就可以啦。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啊，所以如果大家用明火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五指毛桃薏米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